都冇用啦。OK OK。呢隊係咩隊啊？河北採花係咪2對5啊？河北採花4對。黃金聖衣啊，係嘛？金色過佢哋，俾個好難過到龍門喎，射得唔夠力。睇下先，呢個陣容，哇！呢個師兄好好身材喎，10號。4對5啊，牛魔王4。牛魔王啊！有機會啦！哦。喂呀，睇住，甩啦！喂，俾鼓勵你㗎。師傅身形靚啦，不過可能年紀大啲啊。一路俾鼓勵你啊！唔得。喂，神徒，喂，呢隊咩隊嚟㗎？金色嗰隊。牛魔王城。第幾啊？第5隊，4對5啊。第4對第5啊。第4係牛魔王隊啊嘛，第4。唔係河北採花我哋。5即係河北採花啊？4啊，好亂嚟㗎。白色衫嗰隊仲未開心完喎，睇嚟。哎呦！最佳爸爸睇嚟食咗嘢喎，睇下冇事先，揼翻鬆佢冇事。牛魔王睇下慢慢嘆啦。快放一下，攞唔攞到咧？爭少少啊，攞唔到啊！睇個走勢。咦，攞到喎，想推又走咗喎。咦，球星啊！呢個係咩啊？冇上過明珠台喎。我以為。哇！唔記得大佬。加上飲咗酒真係唔記得晒有啲名。哇！4個夾1個，咦？攞到着數，攞到罰球。睇啲隊友肯唔肯走遠處幫冇捉雞啊！係啦，指下啦！而家睇嚟穩住幫住擋住單擋龍門咧，撥環射就好似正啲喎，睇嚟個走勢。咁我企得太開好難搞啊！喂，過到喎差啲。呢啲跑啊，呢啲跑。有暗湧喎，中頭你有暗湧喎。係咪金毛啊？好似係喎嗰個。咦，攞到喎！比環射得，哎有喎，哎冇啊，睇錯咗啊 ，sorry。你哋個 keeper 叫咩啊？你係咪隊友嚟㗎？係隊友。我真係唔喂，神徒，粉紅色魚油叫咩名啊？粉紅色魚油。咦？醉酒爸爸依下單擋靚喎，師傅唔俾佢入中路啊！咁犀利記得唔係，就某啲認得嘅，有食過飯。佢哋好似係隊長群咁，咪記得啲咯。佢哋出席率高啲，踢過波啊，咪記得咯。
睇點斬啦？係斬個平飛，咦 OK 啊攞唔到啊！攞到就踩後踭啦。好多我都未踢過，見都未見過，唔好話踢。咦，兩隻都係粉紅色羽牛喎，睇邊個把關好啲啊！喂，攝翻你個位，俾車先，俾唔俾咧？要俾走位啦，或者俾個近喎。哇，走死佢喎想，放血式俾波嗰啲。我屌你！佢都未起步就俾個角球旗佢大佬，仲要係石地啊草地都可以俾啲草拖慢下係咪先？係冇啊！師傅覺得你俾唔到佢唔肯走啊！哇！好大聲提搶喎呢隊，嗌住嚟踢喎。誒過唔到啊！俾做 1-2啊，回翻後邊得唔得咧？咦有機會喎！啊！就係射啦！哎呀，好難射得過啊！呢個龍門唔係流啊，大佬。呢個龍門。喂喲！咦攞到罰球啦！攞到罰球啦！哇紅牌啊！正紅啊！咦咁樣就好睇啦！拉低咗啊嘛，佢單波拉低咗。咁就好睇啦！球情都冇用啊！睇下耶穌走咗未啦？去嗰邊懺悔啊！唔係我睇唔到之前啲動作，佢係拉，但係唔係單波啊！但係佢依下未去到單波，係加上未有賽果，不過球證可能見到佢嗰邊想拉平均呢個踢法，大家好睇啲啊場波，撳翻平佢，等佢打少個，要佢哋走多步。嗱有遠處可以香到埋㗎，龍門冇反應㗎，揾人遮龍門單擋，香到，哎呀屌！自己有咗自己有啊！哇好亂！哎呀，師傅獎點咧？冇啊呢球，帶翻出嚟先。攞到角球啦，攞到角球啊！而家條毛魔王，咁係條毛魔王，四嘅後不錯啦，我哋係四。牛魔王而家打少個。可能牛魔王打少個啲空位仲閂啲添。嗱，而家俾唔俾到佢啦？睇下10號點處理，等唔等人支援咧？插兩下花先，冇啦，諗住自己射就。俾翻個角球佢喎。好似邊佢邊而家邊係用腳開，其實都等於角球㗎啦。牛魔王睇下點處理啊？睇下人入攝前柱頂啊！一啲走後柱，一啲走前柱就好。有機會啊！哎呀，龍門有反應。龍門冇瞌眼瞓啊！右腳開睇下佢 plan 埋定腳轉尾拉西啦。哇硬射喎，諗住撞入喎，波子機喎。咩啊？收錢㗎？梗係啦。阿 Kim 咋？接波啊！你睇到未啊？執波啊！暫停先。呢場好睇啦，打少個睇下點處理啦，河北菜花。俾翻 keeper。好難取到佢，俾翻呢邊繼續。可以拉鬆佢啦，拉鬆佢啲人踢啦，猜多兩腳都唔怕。
俾啦，喂，俾唔好俾咁殘忍，佢啲人出嚟先有用啊！醉酒爸爸點樣咧？最佳爸爸定醉酒爸爸？最佳爸爸。哎呀，咁樣揀半甩半成推到喎。喂，有機會啦，師傅，搞掂！哎呀，搞唔掂啊，師傅！哇！未抵掛網啊！第一時間啊，係咪第一時間啊？唔係啊，我見到佢寫得好快啊！你河北坐翻掂啊，今晚趁佢哋打少個就嚼佢一粒。咁撚似 AV 嗰啲啊！我預係啊，河北坐翻咪 AV 又寫真嘅。哎呀，攞唔攞到應該吹罰啦，吹罰啦！佢夠俾夠氣啦，又打少個俾你啦，大佬，唔因為好快玩完㗎場賽事，唔好睇㗎。29着翻條褲落場喎，頭先我睇佢冇着褲喎。喂，師傅而家有啲火喎。小文啲。你贏一波食咩紅腸啊？幾多啊？好啦，俾3個。師傅夾咗咁耐，第一次同啲隊友較嘅都興興地㗎啦。不過而家揸住一粒應該冇咁好火嘅，我諗佢。喂，影下我哋新星先。呢個全能球員啦。喂 ，say 下 hello 先啦。唔緊要，繼續拍緊你嘅。拍緊我哋去上面。喂，影翻呢邊先，呢邊有機會啦。哦。哇！咩時候？哇！把握到機會喎，見到龍門出嚟啫，仲有喎！哇！哎呀！最佳爸爸爭啲做埋最佳球員啦。唔係，球證見佢嗰邊弱啲，等佢嗌翻平穩啲啫。你睇邊隊㗎？係黑色嘅。踢粉直粒白。咩？我即係黑色啦，你即係彩花啦，拍 AV 嗰個啦，係嘛？係啊，拍 AV 嘅。係咯。因完場同你拍翻套啊，殘次。拉低人，冇報嗰位，我要唔要攞場？唔係，可能佢個動作拉得唔係好應啫，其實嗰下。不過係可能個動機唔好啊，個 timing 啊，人哋有權單刀咧，你咁樣佢咪俾紅咯。喂，好難射得穿呢個龍門啊！呢個龍門都穩陣㗎。誒？你問阿小華走唔走啊？俾人Allen 都好耐。哎呦，夾硬轉人哋嗰邊啊，好難俾條路你轉喎。你鬥佢，哎呀，最佳爸爸鬥唔到啊！哇，想拉人啦，出橫邊錘啦，出橫邊錘我見到，不過打唔中。我扯得大咗都有。喂，追到喎，3打3，睇下點做啦，等唔等人啊？轉方向啦，唉冇啦，俾人逼死。咦，又有喎，彈下波子機喎。誒拉過喎，仲想彈佢做下1-2喎，睇嚟。頭先啊，睇埋你啊嘛，通飯哥，身份。喂，睇下點處理啊？直射定係斬咧？哇！射唔射咧？冇啦。
換人啦，換人啦！換一個喎，用一次機會嘥咗喎。喂，斬俾球證，球證唔攞啊！誒，有機會喎。師傅又提佢啦，因為又俾咗對方啦。有權啦，因為變咗俾多一個國球人㗎啦。哎呀，喂，夾硬轉喎，好信佢嘅隊友喎。喂，整個假度啩？哇！誒，猜住嚟踢啦，要河北賽班揸住一球又。我哋應該有前。猜唔猜住嚟踢咧？好似牛魔王有啲心急咯，壓咗上嚟喎。俾翻後面中堅，佢自己走，俾完走上去好過啦，係咪先？嘥你喎！你睇係俾中堅啊，佢搞到前面少咗個位。唉，冇啦！咦，有機會搶打荷包喎！哇！哎呀，夾住！呢個叫咩步啊？呢個咩？嗰啲打功夫嗰啲咩步啊？呢個4字步啊？點解？哇！師傅嚟！未出。師傅醒目喎，踩出佢喎，叫你行2步喎。但係得一個喺裏面，好難有數喎。啊，入去啦，冇啦，龍門交俾龍門啦，等於。喂，龍門呢邊龍門又出嚟喎，哎呀，單刀喎，搞掂喎，頂頭錘喎，最佳爸爸今次掂啦，最佳爸爸掂啦。龍門成日走出嚟嘅咩事啊？龍門？龍門應該收咗錢喎，跟住查佢戶口。成日都掹住嗰個人喎。佢定係佢隔離冇中堅咧，嗌唔到咧。係咯，你咁樣俾人呃過，根本上係8步還傳射波咯。嚟緊啲賽事，我諗呢個龍門好大機會俾人笠死喎，成日走出嚟。哇！兩個識嘅，原來搞佢屎忽。有冇料喎？俾波啊！前邊嗰隻。如果佢拉跌打出嚟，右手快，我專業。睇下問集攝啦。哇！呢個龍門都幾黏喎，黐波。但係衰在走成出型啊，無厘頭出型啊，勢力。走翻去，唉冇啦，太窄啦嗰度，太窄啦，冇啦。少咗個，啊諗住攻強啲添。還傳俾人啦，仲諗住自己去啊！誒，搞掂喎，靚喎！哎呀，又有啦，又係大意清唔到啊！
睇嚟河北採花冇夾過波，有啲默契喎，定係人哋送禮咧？送禮多我覺得。20分鐘8毫8升。你見兩個真係水得下如果我出集聲都開花，我最係。睇下會唔會幫對手做神射手啦就。要換下啲後備入嚟喎，睇嚟。唉，冇啦，呢啲咁橫。哦，太大力啦，太大力啦！呀，萬能尾袋都得啦，唔使咁大力。你都未現身，係嘛？你求其過多隻腳已經係自己攞慢慢攞。轉唔轉方向咧？死晒個位，交俾人啦，或者自己過喎。英雄主義者喎，咦？步環搞掂！河北採花明顯俾人懟得多，而家要懟翻係咪啊？係咪女優嚟㗎？走啊！你都係4比1。第一位你攞第一都冇啦，幾分？臨尾嗰4再砌佢。我睇嚟而家幾多球？3球啊？4球啦。我睇嚟個比數佢哋可能可以製造到出嚟喎。而家上半場啫喎。有轉機，太大眼鏡。沙利巴出嚟喎，沙利巴。乜嘢啊？我唔記得賽會有冇話係咪太大眼鏡？咁我諗佢哋應該冇咁嚴啊，睇球證執唔執嘅啫。佢哋工作人員應該冇呢個意識啊。工作人員你唔着褲佢都唔理你，我諗佢。係吹佢，又話法師。球證見佢哋製造下氣氛啦，唔好搞到咁僵啦，因為全部波俾晒河北採花開㗎啦。睇到人，射到人。睇唔到啊，好難睇啊，冇 VR， 冇 VR， 球證好難睇啊。佢都係憑去勢嘅咋，你冇特別改變方向，佢俾唔到你啊。有冇防證係嘛？佢一個，屌你係睇佢信自己嗰下啊！試咗2個。唔通問啲球員啊？係咪先？啊，等於就係俾個幫人玩啦，咁樣夾硬斬上去。哇！兩個人想混合傳球喎，係咪啊？有鬼！打唔過啊，過唔到頭，好難傳到。喂，有喎！哎呀，我諗住撞射添，佢自己有係嘛？似地啊，嗰下咁近距離，好難講啊！睇下球證會唔會俾翻個河北採花紅牌啊？不過好難啊，佢唔鬧人就。哎有啊！哎呀，把唔到，依係後處啊！哇！兩個背脊黐背脊，大家鬥浪，嘥咗，但係左膊浪右膊，大家喺度自己自旋啦。屯門牛魔王啊！而家屯門冇啦，解圍咗安全。太慢板啦，猜住嚟踢啦！哇！
交翻後就安全啲啊！手球，俾個罰球人哋啦，睇下把唔把到機會啦，即刻還快開車先！唉冇啦，俾人睇通咗啦！我嗌穿咗佢係嘛？本來佢想快開，俾我嗌穿咗，冇得快開。阿狗企喺度冇乜用喎，企埋少少啊！企係啊，呢個位讓佢捉雞。